中山路係貫穿中山石岐、東區、火炬區嘅城市大動脈，由獅教口橋一直到日仙路，途經悅來南路、旗關西路、興中道、喜灣道、長江路等主幹道，串聯起老城區嘅底蘊同新城區嘅朝氣。唔單止係交通要道，更加係中山發展嘅縮影。呢條路承載住幾代中山人嘅回憶，由舊時嘅主幹道變做今日嘅繁華中軸線。一路高樓林立，商圈密布，百貨商場、星級酒店、寫字樓一間接一間，吃喝玩樂購一站式搞掂，煙火氣同都市感樣樣齊。沿途除咗交通方便，仲有奇江風光、城市公園，住得舒服又夠繁華。佢連接住歷史同未來，見證住中山由舊城區蛻變成現代化都市，入面藏住老中山嘅情懷，亦展現出新中山嘅活力。無論你係行街休閒、打卡影相，定係感受城市脈搏，中山路都係嚟中山一定唔可以錯過嘅地標。一步一景，一城一風華，就在中山路。